係啦，咁Hello 又介紹下今晚你做 live 咧嘅產品啦，咁Michelle 啦，跟住 Etta 啦，咁辛苦大家啦又咁我哋今次咧嘅主題咧就係希望初春啦，冬季尾踏入春天咧，咁所以我哋成個 theme 咧就係諗住初春好氣息，又加上嚟緊新年啦，又要教大家化妝點樣護膚，咁加上阿 VV 同埋阿 Eunice 咧，佢哋即係你哋兩個嘅護膚嗰個嘅達人咧，可以即係將你哋嘅心得介紹俾你哋嘅 fans 啦。咁我哋今日介紹3個牌子，第一個就係專做醫美嘅法國叫 Phytolary 啦，第二個就係嚟自紐西蘭嘅 Living Nature， 因為入邊有支黃金油咧，我覺得係好值得我哋今日講嗰個保養方法嗰個嘅荷包蛋保養法。係啦。跟住第三就係美國嘅 Jane Iredale 啦，就係護膚嘅化妝品，係啦。咁事不宜遲咧，我哋先講咗今次嘅主題，我哋就係想介紹俾大家就係而家好流行嘅荷包蛋保養法。咩叫荷包蛋保養法咧？水加油，水加油係啦，咁其實係水油平衡嘅。咁因為咧無論你超乾或者超油咧，基本上都係水油濕平衡啊嘛。咁我覺得好多女士都好注重係狂補水嘅，但係反而係缺乏咗油嗰個嘅成分。無論你係油性肌膚、中性或者乾性，其實你都要一直保持水油平衡。所以咧，我哋會做一個荷包蛋嘅保養法。咁其實係好簡單嘅。係啦，咁基本上我哋咧今日咪會介紹即係法國嘅精華嘅，咁呢個法國嘅精華咧係專做補水嘅呢個醫美嘅精華，咁全法國入口啦，係啦，咁就係咁樣嘅，咁譬如我哋呢個就係精華液啦，咁基本上咧，咁我哋就會做一個就係水油平衡嘅方法，就係咧做一個荷包蛋方法啦，咁你就係只要咧你滴呢個嘅精華液，咁就係一個好似叫做蛋白專做補水嘅，專做找水鎖水嘅。跟住咧係啦，咁會加一滴黃金油。我哋呢個咧就係液靈嘅係啦精華，係啦，好似一個荷包蛋。咁好似一個荷包蛋咁樣㗎，即係外邊就係一個蛋白，跟住中間就係一個叫做蛋黃咁樣啦，係啦。咁我哋等陣咧亦都會每個介紹究竟佢入邊嘅成分有啲乜嘢，係做到啲咩效果。咁而呢個荷包蛋保養法咧，基本上係非常之好咧，就係第一去潤得嚟，佢唔會立，同埋咧水得嚟，亦都有油分去做保護，兩個相輔相成咯，係啦，水就更補水，咁然之後油咧就可以做翻外面一層推啲水入去個底層度。係啦，咁所以咧佢做到嗰個水蛋肌嗰個嘅效果，更重要就係如果呢個方法咧，亦都係我哋叫做減少保養品嘅方法嚟嘅，因為咧你用咗呢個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你就會覺得好足夠，而好足夠咧分鐘你嘅面霜你亦都可以即係懶懶地唔搽都得嘅，係啦，咁但係都係因應個人嘅唔同嘅膚質啦。超級爽嘅佢呢一個，係啦，但係又會個皮膚好油好潤啊。係啦，咁等陣咧我都會補翻條片，我哋之前咧都拍咗嗰個水蛋肌嗰個片俾啲其他人嘅，咁我都可以即係等陣補翻俾你，咁你就會睇到咧嗰個荷包蛋咧，你有個即係蛋白咁樣啦，跟住再滴咗落中間咧，就好似一個荷包蛋咁樣㗎啦。咁朝頭早咧你可以食一隻荷包蛋，跟住夜晚你可以煎雙蛋，因為咧夜晚你可以滴2滴油，係啦，做2個蛋黃嘅。好，咁我哋先講法國呢個 Phytolary 啦，係啦，咁佢就有4個 SKU，咁第一就係咧三個係面嘅精華，一個係眼嘅精華，咁第一就係呢個叫 Hydro Fast 啦，係啦，咁其實全系列咧係啦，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全系列咧佢都講緊係用透明質酸做基底嘅，咁但係喺透明質酸上邊每一個系列再加唔同嘅嘢啦，咁四幅，你會見到佢好靚，好似一本書仔咁樣嘅，係啦，所以即係叫做 Phytolary 係 Library 咁樣啦。咁我哋而家就每日溫書啦，係啦，咁就係咁樣啦，係啦，好靚仔嘅。咁首先就係 Hydro Fast 咧就係大細分子嘅玻尿酸，再加草棉子嘅萃取，咁而佢超級保濕嘅呢3樣嘢都係。係啦，咁佢就做鎖水、吸水。係啦，同埋補水嘅成分啦。跟住頭先試過呢個
係啦，試過 Vitalavry 就係係啦，Vitalavry 係啦。咁啊，我哋就叫4重秒速保濕。咁啊有大細分子嘅玻尿酸啦，咁啊大分子係做外邊嘅保濕啦，細分子係做滲透嘅保濕啦，再加草棉子嘅萃取，因為出邊咧好多時都用 B5 嘅，但係草棉子嘅萃取咧其實佢嗰個嘅敏感肌用冇問題嘅。係啦，咁佢嗰個成分咧係比 B5 咧再豐富好多嘅，咁啊佢入邊亦都係有呢個嘅Omega 6啊 Omega 9啦，係啦，因為草棉子入邊係本身有呢啲嘅營養喺入邊嘅。係啦，咁啊，但係佢主要咧就係做一個補水嘅功能，同埋咧打機前我哋成系列都係嘅。打機前咧，其實佢做好一個基底咧，基本上佢就可以承受更高嘅能量嗰啲嘅療程啦，甚至乎打機後嘅黃金保濕期咧，係用呢個係非常之好嘅。修復期都係咯，即係你修復期都唔怕用呢一個保濕嘅。因為佢敏感都用得嘅，係啦。咁同埋咧，佢咁樣一支啦，咁啊一日呢個咧每一支都係2 ml 嘅，咁啊有15支啦。咁啊基本上早晚一盒2個禮拜，一盒兩至3個禮拜啦，睇下你塊面有幾大啦，係啦。或者好乾嘅咁，可能要補多一支，咁就可能個用量會快啲咯。同埋咧 Vitalavry 咧，基本上咧係一個法國團隊咧，佢哋專研發一啲嘅醫美嘅精華嘅。係啦，咁啊係好專業啦，亦都係即係入邊係做晒一啲嘅pH 值嗰個嘅平衡啦。仲有咧，佢嗰個透明質酸咧係醫療級嘅，係啦，大細分子都係醫療級嘅。係啦。所以特別安全咯。係啦，咁啊呢個就係醫美前後用。呢個就係專做補水嘅。咁跟住橙色呢個咧就唔係啦，呢個就係 V 面啦。咁佢就有大分子嘅透明質酸，再加一個叫猴麵包樹嘅萃取啦，仲有一個叫白茅根白茅根係啦，咁啊猴麵包樹再加白茅根啦，咁猴麵包樹咧基本上係一啲千年老樹啊，係啊，咁點解佢可以做到生命樹之稱？生命淡仔口音定啊？有益生元啦、黃酮類化合物啦、維他命 A、E 啦、Omega 369啦，仲有 MHA 啦、NMF 咁樣。係啦，咁佢咧個質地同頭先有少少唔同，佢咧係啦。生命樹黃金色嘅，黃金色嘅係啦，咁同埋咧千年古樹咧，基本上佢嗰個抗氧化能力係非常高，所以點解猴麵包樹咧啲人會做一啲抗氧化係啦、抗衰老嘅同埋緊緻嘅，咁你會見咧佢咧比頭先嗰個咧係結少少，係啦，但係佢亦都完全唔立嘅，係啦，因為佢做得醫美精華咧係啦完全唔立啦。兼係最重要就係我頭先所講嘛，荷包蛋嘛，而佢哋呢幾隻都係完全好適合做荷包蛋入邊嗰個嘅蛋白嗰個嘅質地啊，係啦，專注做補水同埋佢嗰個緊緻。咁呢個就係我哋叫 firming 花生，呢個就係 firming 花生，係啦。專做 V 面嘅。係專做 V 面嘅。咁啊，譬如有啲客咧譬如佢全面搽咗呢個咧，跟住佢亦都可以用呢個去搽嗰個面。係啦，全面嘅 V 面，即係可能眼袋位啊，想 lifting 嘅，咁都可以搽喺，譬如虎紋位呢啲可以咁樣推咯，咁同埋可以配家用美容儀都會好正嘅個效果，係更加 lift 係家用美容儀，係啦，咁啊跟住另外一個系列啦，係啦，另外一個系列咧，我哋就叫做Zero Wrinkle 係零皺啦，零皺緊緻，咁啊零皺緊緻咧就係有邊兩款咧？第一就係面啦，粉紅色呢個係面嘅，第二咧呢個就係眼部嘅，係啦。眼部嘅精華係啦，咁呢兩個用咗咩成分咧？就係嗱頭先所講啦，透明質酸就係佢哋嘅基本嘅基底㗎啦。咁第二就係咧，佢就呢個咧就係加咗呢個叫印度金紐扣。印度金紐扣咧其實係一個叫做植物嘅 Botox。係，以為植物界 Botox。係啦，咁佢就專係去紋，專做去紋嘅，譬如我哋嘅額頭紋啦、虎紋啦、魚尾紋啦，甚至乎頸紋啦，咁都可以用呢個嘅。有啲客人咧，佢哋咪自己有啲按摩棒，嗰啲碌碌棒嘅，係啦，咁佢哋可以喺呢啲虎紋上邊咧，係啦，搽咗之後加以按摩，係啦，嗰啲碌碌棒滾軸啲咩棒嗰啲啦，係啦，咁所以佢嘅質地咧亦都係比較水感啲嘅，係啦。係啦，佢好少抗紋精華咧，會咁水感咁易吸收。好吸收嘅，係啦，因為我哋成個系列咧係冇任何即係好多嘅雜質喺入邊啊，咁變咗咧你每一滴都真係精華，而能夠可以吸收喺塊面度俾營養咯。因為你搽精華你唔會搽即係5毫子咁多噶嘛，係啦，你通常都係慳住使啦，係，同埋真係精華嘅話咧，係每一滴都要係對皮膚有足夠嘅營養咯，係啦。
滴落嚟咧？就唔係加好多咩填充劑啊，加好多其他即係冇乜用嘅成分喺當中去令到嗰個 gram 數多啲啊，咁我哋就唔會咯，係啦。咁呢兩個咧，嗱大支嗰支咧係眼嚟嘅，係啦，大支嗰支咧，眼嗰個咧係5支，跟住每一支係3 ml 嘅，係啦，個包裝係有少少唔同嘅，眼呢個咧就係咁樣嘅，係啦，跟住面呢啲咧就係15支嘅。係面都會係15支。係啦，同埋咧眼咧主要咧佢嗰個 pH value 咧亦都係接近翻眼嗰個嘅 pH value 嘅，係啦，最重要就係因為眼咧係比較敏感啦，比較脆弱啦，咁所以咧佢做嗰個 pH value 咧佢都係會接近皮膚嘅 pH value 嘅，咁所以係中性溫和嘅，咁所以係基本上敏感肌都完全可以用嘅，係啦，咁同埋佢入邊嗰個黃金比例咧係做得相當唔錯嘅。同埋呢幾隻咧，全部都係早晚都用得嘅，係啦，早晚都可以用嘅。咁跟住咧，佢又再出咗一隻，係啦，再出咗一款咧係4合1嘅體驗套裝，有晒4款㗎啦，每款就2支。係啦，每款有2支。咁如果啲客人佢想乜都試下嘅，甚至乎可能成盒就咁帶去旅行嘅，咁都非常方便咯，係啦。咁佢就每盒有2支，3個係面嘅，有一個係眼嘅。係啦，咁呢個就係體驗套裝咯。咁所以呢一些咧，全部都係即係我哋即係叫做醫美嘅精華啦，法國 Phytolabry 啦，係啦。咁仲有咩啊？喺呢度。係矮咗嘅，係啦。咁就係呢度有5個 SKU 啦。咁尤其是啲客人咧，如果佢哋真係會配合家居美容儀咧，咁係非常適合啦。又或者佢哋會出去打一啲比較能量高嘅醫美前後用咧，係啦，咁都係好嘅。因為如果你醫美前用，你個基底好咧，基本上你嘅復原力亦都快。你同埋部機可以打高啲度數添，如果你個皮膚夠強嘅話。係啦，個承受力亦都好啲啦。跟住如果你之後你做完機啦，如果你冇一個足夠嘅水油平衡咧，基本上咧佢嗰個復原能力慢啦，兼有少少浪費咗你自己打嘅嗰啲嘅能量機嘅效果，所以我哋希望提高啲客人去打機個效果咧，咁我覺得揀呢個醫美精華係非常之好嘅。5款好，跟住啦，咁頭先講嘛，即係水油平衡嘛，呢個係好緊要嘅一個保養法，咁所以咧我哋就揀咗呢一支啦，係啦 Live Nature，咁 Live Nature 咧就係嚟自紐西蘭嘅北部，係啦，咁基本上咧佢係大部分成分咧都係嚟自紐西蘭自己嘅本土啦，咁而佢咧亦都係攞咗一個 Clean Beauty，保證咧每一滴精華咧都係有足夠，唔係應該係保證每一滴精華咧都真係精華，係啦，唔係搽其他雜質喺你塊面度啦。咁而呢個咧我哋叫做逆時光奇蹟修復精華啦，係我真係覺得好用嘅，係因為咧佢嗰個油分嗰個基底咧做得非常之。佢頭先滴咗好適當啊，佢係好容易推開，係好流動性嘅一款精華油嚟嘅。係啦，咁而佢入邊有咩咧？就係補骨脂粉啦，補骨脂咧其實係入邊嗰個 A 醇咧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你用 A 酸或者維 A 都會有啲刺激啦、敏感啦，咁但係 A 醇係一個好溫和嘅成分，兼係做到抗衰老，而佢仲要嚟自植物界嘅，係啦，咁所以佢係嚟自印度，補骨脂粉係因為嚟自係印度嗰邊嘅草本，佢自己咧喺傳統嘅醫學裏邊咧，其實印度成日會用呢啲嘅草本成分嘅，係啦，補骨脂粉，咁而佢入邊嗰個 A 醇咧係非常之好嘅，係可以做到抗衰老啦、去皺啦，仲有就係幫助膠原增生啦，咁所以好多人都會搽 A 醇，但係佢嘅 A 醇係嚟自植物界，所以係非常之安全。而當中仲有一個成分嘅，係啦，仲有一個成分咧就係叫又係嚟自植物嘅，就係橄欖入邊嘅神經酰胺，係啦，神經酰胺。咁神經酰胺超鎖水係啦，咁又係神經酰胺咧，又係我哋喺皮質脂裏邊咧係一個好重要嘅成分，專做鎖水，防止水分流失嘅。咁隨住同埋佢係佔皮膚嗰個50% 嘅喺嗰個結構上，咁所以即係我哋亦都要補呢個神經酰胺啦。咁而佢係嚟自橄欖萃取嘅，係啦，仲要有機。
係啦，仲有機啦，係啦。咁啊，跟住就仲有其他嘅油份啦，譬如有咩咧？可可巴啦，跟住有巴西果啦，仲有麥盧卡啦。因為 Living Nature 咧，其實佢主要咧係走麥盧卡嘅路線嘅，即係麥盧卡嘅蜂蜜，而佢入邊都有麥盧卡嘅成分。因為喺當地紐西蘭嘅氣候係非常之孕育到好多一啲嘅好好嘅蜂蜜。佢哋授粉期嘅時候咧係非常之活躍啦，因為嗰個氣候令到佢哋嗰個授粉期係做得好好嘅。咁所以麥盧卡點解喺紐西蘭裏邊咁出名咧嘅原因係有嘅，因為嗰度嘅氣候係好適合好適合生產蜂蜜啦，好適合生產好多嘅植物啦、生果啦，咁係非常之好嘅。係啦，睇翻流動性真係再示範多一次。係啦，佢超級容易推開嘅，係啦，所以咧滲透性好高。所以咧有啲人問咧，你眼搽唔搽得？咁基本上你嗰個荷包蛋護膚法咧係可以搽嘅，因為你荷包蛋護膚法咧，你唔會話太多油分喺入邊，你就係水油可以啱啱好，而可以全面搽，早晚亦都可以用。係啦，超級方便嘅一個保養法。係啊，所以夜晚咧，我嘅意思就係夜晚咧，你可以加2滴油做一個即係雙黃。係啦，咁如果真係特別乾嘅日子，加多啲水精華都冇問題。係，咁呢個所以荷包蛋保養法係可以自己調配嘅，即係你朝頭早你就可以呢啲嘅精華多啲啦，係啦，咁但係夜晚你又可能精華油嗰個基底就會多少少啦，係啦，咁所以呢個保養法咧係可以大家係做到唔同嘅角色，而真係俾到你一個水油平衡咯，係好，咁就呢個就係 Living Nature 啦，嚟自紐西蘭嘅北部，係啦。就保養咧，我哋就講咗啦，然之後咧，我哋就講化妝啦，點樣化個靚嘅初春妝咧？係啦，咁除咗我哋用一啲嘅護膚品係要天然啊，有營養啊，其實我哋化妝品都維持朝頭早至到夜晚嘅。咁如果我哋化妝品都好多化學，都好多化學物質咧，基本上對我哋皮膚亦都係冇益處。咁而家 J.Ardell 就係做到 clean beauty 之外，亦都做到好多 skin care 入邊，更重要就係咧質地係做到靚嘅效果，係啦。比起傳統嘅化妝品咧，佢係做到好靚、好滑兼係 clean beauty 嘅成分咯。咁所以我哋亦都要介紹 J.Ardell 美國呢個產品啦。咁J.Ardell 咧基本上都超過即係30年啦。咁一直咧都係守護住就係用 clean beauty 嘅成分去做化妝品牌。而佢當初咧就係因為創辦人咧阿 J 啦，係啦 J.Ardell。咁創辦人就係因為咧佢喺荷里活或者做明星嘅時候去做一啲 casting 啊，咁佢見到好多明星化妝咧都係爛晒面啦、敏感啦。咁後期咧佢就開始去同一啲，因為佢又會識一啲叫做燒傷部啊皮膚科醫生啦，咁做一啲研究合作，咁有一系列嘅礦物彩妝，而再衍生嘅時候咧已經唔單單礦物彩妝咁簡單啦，而係佢喺上邊除咗用一啲礦物顏料唔係化學染料之外咧，其實 on top 咧佢加咗好多嘅護膚成分，係令到你第一就係低敏啦，佢每一個產品每一個色都會做低敏測試啦。第二絕對不含鉛啦。第三就係所有礦物油係啦，唔會有礦物油啦，唔會有濕毛孔嘅成分，都做晒啲 test 嘅。係啦，咁所以係非常之安全，孕婦、敏感肌、濕疹、玫瑰痤瘡都可以用嘅化妝品。全個系列都冇問題嘅。係啦，咁所以我哋由再底妝開始去講啦。咁首先咧就係有打底啦、打底乳液啦。咁呢個唔陌生㗎啦，係咁因為呢個打底乳液咧，搽咗你打底乳液之後咧，你上好多妝咧都係好滑，好似一個絲質嘅感覺嘅。咁佢入邊咧就會有白茶、綠茶、蜂王漿，咁又係一啲好好嘅成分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打底。佢嗰啲細紋啊、毛孔啊都遮得好好嘅。係啦，同埋呢個打底係冇色嘅，係啦，搽出嚟係有啲水潤清爽嘅感覺嘅，唔會有任何動物性嘅油脂啦，唔塞毛孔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打底啦，係啦，咁你搽任何化妝品之前咧做咗呢個打底，咁基本上呢個妝就會貼好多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要介紹粉底液啦。好，咁呢個就係我哋
全新嘅粉底液，咁我哋叫多糖水光瓶嘅粉底液。咁咩叫多糖水光瓶咧？咁第一就係佢入邊有蘋果多糖，有10倍濃縮嘅蘋果多糖。咁呢個10倍濃縮嘅蘋果多糖咧，係俾你一個好高度嘅抗氧化。其次咧，佢仲有一個微脂囊嘅透明質酸。微脂囊嘅透明質酸咧，就係慢慢釋放佢嗰個水分嗰個透明質酸。咁佢就係搽落去嘅時候咧，佢唔會一次過將所有營養爆落你塊面度嘅，佢係慢慢keep 住幫你補水，係 keep 住幫你補水，所以佢就係用一個微脂囊嘅技術去包住。咁啊，另外就係做出嚟嘅效果就係水光感啦。夠保濕咧，就冇咁易浮粉啦。好。咁啊，再加上你頭先即係之前搽咗呢個打底啦，咁所以就即係再減少浮粉嘅機會啦。咁啊，你哋有14同24嘅色，14就係白淨啲帶少粉嫩，24就係自然啲帶皮膚色，象牙色。象牙色係啦，咁兩個色都基本上係好。我哋買得最好都係呢兩個。最好都係呢兩個色㗎啦，係啦，咁啊。基本上都係啱晒香港人大部分香港人嘅膚色㗎啦。係啦，咁啊呢兩個佢搽出嚟咧，亦都係有水感嘅，有光澤嘅效果，依做支數係。咁樣咧配合呢支咧，我哋叫做混合數啦。呢支數又係非常之好嘅，呢支數咧個密度非常高啦。搽完 cream 狀嘅嘢咧，佢唔會一絕絕啦。係啦，出邊如果用開貴數嘅客人咧，佢肯定知道一摸我哋嘅數都係靚數㗎啦。係啦，都係可以媲美好多大牌子嘅數嘅。好，咁啊嗰陣時記得 shake 咗先，係 shake 咗先，係啦，因為佢比較水潤流動性啲，可以好薄嘅。咁所以咧就要熬一熬先。咁然之後可以睇下佢遮瑕度啦。咁啱我呢度有個胎記啦，咁就可以推開。你見咧可以近少少，都係好易推嘅，用手都超易推嘅。佢個 coverage 咧，佢咧係做到一個好好嘅 coverage，但係又唔會難推，因為好多時出邊做高嘅 coverage 咧，哇，好似即係啲 cream 狀咧就會難推啲，但係唔厚咯，你可以見到好貼嘅，唔會覺得假面嘅上咗去。咁同埋最重要佢有 SPF 30，係啦，咁啊用數咧，基本上咧你完全數兩數一 brand 咧，就已經係一個好似自己個膚色嘅粉底液。雖然阿 Etta 同我都係比較黑啦，係啦，咁搽落去有少少白啦，但係你見咧係唔假嘅，係唔假嘅，好貼不假面，有一個水光好靚嘅水光感，好自然嘅。係啦，咁啊尤其是即係好多客人都想搽出嚟有少少光澤啊，好似自己嘅膚質好有水分咧，咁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同埋咧，佢就算咧你想 build up 嗰個遮瑕度咧，喺嗰個瑕疵位係啦，喺嗰個瑕疵位度再疊加上去，係啦，你都唔會覺得厚，亦都唔會龜裂嘅，好貼嘅，都唔會龜裂。係啦，佢基本上遮咗我個胎記80%啦都。係啦。我頭先所講啦，就係好多數咧，如果密度唔高咧，佢會一絕絕㗎，跟住再掃嘅時候就會有數痕㗎。咁但係呢個 branding brush 啱用完，係啊，仲係好鬆嘅，係啊，同埋佢個密度係非常高啦。咁晏啲又會介紹嗰個洗手水啦。咁我諗啊 VV 係勁中意嗰個洗手水嘅，係啦。咁啊呢個係啦。好，咁啊搽完呢個之後咧，咁基本上咧就係防曬粉啦。咁啊防曬粉又係啦，有 SPF 30啦，去旅行非常方便啦。天然防曬、物理性防曬，全部都係物理性防曬嚟嘅。係啦，咁個掃頭可以拆出嚟洗啦，係啦，磁石索嘅。咁啊帶出街係非常方便，基本上即掃即時會有 SPF 30㗎啦。咁就係咁樣扭樽粉上去啫，係啦，一支掃有2樽粉嘅一盒，咁啊就係扭樽粉上去。扭到實晒啦，跟住再扭開佢，咁就基本上就可以掃噶啦，係啦。咁啊，你會見呢啲粉咧係好幼細嘅，睇到，係喺你件黑色衫度睇到，係啦。咁啊，隨時可以補啦。我啲客咧係帶去旅行啊、滑雪啊、賞櫻花啊、賞月啊，基本上都帶住。尤其是如果行山咧，幫細路仔去補咧係非常之好，因為細路仔你要搽 cream 咧，佢就即係黑晒面㗎啦，你要立黐黐。咁但係搽呢啲粉咧係基本上即時可以做到 SPF 30啦，同時可以即係等佢唔會咁立啊，黐晒啲塵。個粉咧超級幼嘅，咁所以咧即使咧你話補咗粉之後咧，佢個粉底嗰個水光感咧都唔會冇晒，係啦。因為佢個粉係超級幼咯，係啦。
咁兩隻色係咪講下點揀色？係兩隻色啦，一隻就係透明色啦，一隻就係自然色啦，綠色啦。咁透明色就係有少少白淨嘅感覺嘅，綠色咧就係比較自然啲嘅。如果你有化開妝就可能揀到色啦。咁如果你話小朋友用、男士用咁樣，咁或者係你本身真係好白嘅，咁就揀透明色咯。係啦。咁啊所以就有兩隻色俾大家揀啦。咁跟住咧就係眼先。好，係啦，咁啊，即係跟翻個化妝嘅程序啦，係啦，咁啊有啲就唔多講啦，因為都好簡單嘅嘢啦。咁啊眉筆啦，係人都會用嘅，係啦，咁啊無論就算佢飄咗眉咧，可能佢都要修補翻，即係嗰個顏色啦，嗰啲窿窿位啦。咁呢個就係眉筆有3隻色啦。咁跟住我哋亦都會有眼影同埋眼影筆同埋 mascara 係啦，咁啊特別推介就係眼影呢個 set 啦。咁因為眼影呢個 set 咧，其實我哋就係揀2支，任去揀2支個 eyeshadow stick， 再會送一支呢個就係角蛋白嘅 mascara。咁呢個就係精緻版啦，咁但係都唔細支㗎，係啦，等於化妝半支。係啦，咁啊化妝就係咁大支啦，但係佢送呢支咧都係有成1半支嘅。咁然後就揀2支 eyeshadow stick， 咁呢個就係個 set 妝啦。咁當然佢亦都可以單買1支嘅角蛋白嘅 mascara。咁而呢4支嘅 eyeshadow stick 有咩好處咧？就係手殘基本上都識化妝啦。尤其是咧而家啲客咧，好多客咧以前咧見到 eyeshadow 咧就好驚啊，又話唔識搽，又話又好想見到人哋搽得好靚，又好驚自己 handle 唔到。但係呢啲咧基本上就點搽都冇輸㗎啦，唔會輸㗎啦。好順滑嘅，係啦，好順滑，超易推啦。係啦，跟住咧，同埋佢防水防油嘅喎。係啦，咁啊基本上。咁呢一 set 咧係好持妝嘅，嗰個mascara 都係可以好耐嘅。係啦，咁啊特別就係你可以提議啲客一個靚嘅，一個瓦面嘅，係啦，我哋有另外一個色就係 sandal， 係啦 sandal 又係少少橙啡嘅，呢個係咪啊？呢個我搽咗。哦，係啦，呢個就係少橙啡嘅。咩膚色都啱嘅一個底色咯。係啦，同埋我哋揀嗰啲色咧都唔會話好鉗嘅色嚟㗎，基本上係我哋香港客人啊、皮膚啊、亞洲啊冇問題。係啦，亞洲冇問題嘅，係啦。咁跟住有一個好易襯嘅4隻色都。係啦，咁啊有一個就係 rose 嘅色啦，係啦。咁啊 rose 嘅色咧其實亦都唔係話勁粉紅嗰啲嚟嘅，係啦。呢個係。咁啊 rose 嘅色亦都係唔會話即係好難 carry 啦。跟住呢個 moonstone 係必入咯，我覺得個 moonstone。係啊。係啦。跟住就 Gatsby 就係香檳金。係啦 Gatsby 就係香檳金。咁啊全部都係任何膚色都 carry 到，甚至乎好似我哋兩個即係比較小麥色啦，好白嘅唔使諗添啦，搽乜都靚嘅。係啦，咁啊基本上都 carry 到嘅色啦。咁啊最重要就係最重要就係佢個尾咧，其實係好似個筆刨咁樣㗎。係啊，可以咧。刨尖少少，係啦，刨尖少少，咁跟住咧就愛嚟咧畫眼頭啊，甚至畫眼線咁樣都可以嘅。係啦，咁啊打光啦，打亮啦，全部都可以，所以我覺得係非常易揀。蠶啦，最中意畫臥蠶啊而家，咁 Moonstone 就超靚嘅。係啦 ，Moonstone 超靚啦，係啦，咁啊所以有啲客人基本上平時唔搽 eyeshadow 咧，佢都可以試玩下咯。因為唔會話好易推，係唔會話醜㗎啦，搽出嚟真係超易推。即係頭先見到我係咁易推一推，同埋佢唔會話好易甩咧，搞到咧周圍都係。係啦，防濕防汗。係啦，所以就我覺得係好。咁呢個就係個 set 妝啦，係啦。咁啊，其次就係咧，佢自己亦都可以買嗰個 mascara， 係啦，呢個角蛋白，呢個又係抗水抗油嘅呢個mascara， 係啦。咁同埋咧，佢入邊咧係有角蛋白嘅成分啦。咁啊搽咗之後咧，係基本上會自然翹啦。咁同埋佢係唔會咁容易甩啊。好多時咧，之前佢哋做嘅 mascara。係嘅，坦白講係比較有油嘅人咧，容易會變成黑圈。但係呢個係非常之好，上次個客係直頭係打羽毛球，佢都唔為意嘅，係啦，佢都係純粹搽完之後走去打羽毛球嘅。之後仲要翻工，之後放工翻到屋企都完全冇甩，咁佢用溫水就可以卸到。係啦，所以佢跟住即刻同我哋講呢個好物分享，佢自己都覺得好 amazing，點解可以 keep 到成日，而佢唔會甩。
唔會溶個妝，咁甚至乎打波同埋咧，佢搽出嚟係好翹嘅。咁搽嗰陣時咧，要同出面嗰啲睫毛有少少唔同咧，佢唔好 set 字形咁搽，佢咧就要向底掃上去，咁佢就會有個太陽花效果，同埋咧佢個尾咧會好尖嘅，係效果好靚嘅。係你知。我頭先講啦，即係Jane Iredale 佢其實係 The Skin Care Make 啊嘛，咁佢連 mascara 其實入邊都加咗一啲個蛋白啦，同埋佢有一啲叫巴西棕櫚油啦，跟住仲有一啲荷巴油啦，咁佢幫你做翻個睫毛嘅保濕同埋強壯咯。咁啊，就算頭先嘅eyeshadow stick 咧，佢都有維他命 C 嘅，係啦。咁啊，即係化啦，佢啲色真係唔 keep 好耐唔變㗎，佢成日都唔變。同埋譬如我哋亞洲人呢個眼蓋係比較黃黃啊、黑黑咁樣噶嘛，咁所以佢加咗維 C 幫你抗氧啦、去黃啦，同埋我哋嘅顏色都係嚟自礦物質，係唔會色素沉澱，所以我哋唔會話化妝越化越面黃啊，跟住搽嘴唇啊，或者我眼皮越嚟越深色啊，係啊，或者個嘴唇啊會越嚟越黑啊，會越嚟越深色啊，咁都唔會有呢啲擔心咯，係啦。好，咁啊，跟住就好搽完眼啦，咁我哋亦都要講下新出嘅胭脂液啦，係啦，咁啊而家好流行就係胭脂液啦，胭脂粉可能用咗29幾年啊，咁樣咧，咁啊胭脂液又係好好玩，亦都係唔難搽嘅嘢啦。咁同埋呢個胭脂液咧，已經係做到好滑啦，好絲質啦，亦都唔會話立黐黐啦。好多時以前啲客人咧，哇胭脂液點用啊，好難搞喎，而家就唔會啦。好，質地係幾特別嘅。係啦，個質地特別之餘咧，亦都係好易推嘅。水光嘅，尤其是咧，我哋呢啲面咧，有時真係都會有時如果你一乾咧，如果你係乾咧，多乾紋咧，你好容易起格格㗎。係啊，如果你係搽胭脂粉嘅話咧，就更加起格咯。係啦，但係呢個就完全唔驚，佢仲要搽出嚟咧會有個水光感嘅。我就咁好簡單咁樣推開，咁你會見到佢係。係啦，你會見到係有少少光澤感嘅，同埋好貼咯，好似喺皮膚底層透出嚟嘅胭脂咁。係啦，譬如呢個咧就係橙色啦 ，wine child 啦，咁係我哋叫做野孩子啦。咁啊，但係搽出嚟係好型㗎，係啦，即係你搽出嚟時尚俾大家睇啊，佢同底妝唔打交嘅。哦，係。呢個手有得用。係啦，佢唔會帶起你個底妝嘅。咁譬如喺手用手咁樣。拍一拍，然之後咁樣直接推。唔使擔心咧，如果有啲客啊，我唔係好濃妝嘅，佢用呢啲會唔會擔心？其實你輕輕一點啫，咁基本上咧就已經點多少少。係啦，可能其實係兩邊面頭先嗰兩。咁啊，基本上咧你少少咧就已經有你就算即係多得滯咧，捽開佢咧，佢都好易推，唔會整翻你個底妝嘅喎。係啦。係咯，好神奇喎！呢個質地點解會液體嘅嘢唔會整？同埋佢係好滑咯。係啊，唔會整翻個底妝。水光感嘅。係啦。3隻色都超級喺隻手度好覺啊，即係水光感。係啦。3隻色超易襯啦。係超易襯嘅，係啦。咁啊，一隻大橙色啦。頭先嗰個係甜心木蘭啦，佢係一個低調粉。係啦，咁譬如 OL 或者係着制服啊，係啦，做銀行啊，即係好多即係見客咧比較低調嘅，嗰個係非常之好嘅，係啦，咁啊。咁跟住有一個叫萬人迷啦 Heartbreaker 啦，咁呢個就係粉嫩啲啦，即係甜美啲啊 ，sweet 啲啊，係啦，見情人啊嗰啲啊，即係。係啦，咁另外後生啊，青春啊，型啲嘅，係啦，型啲嘅，同埋會去蒲啊嘛，幾個夜蒲，係啦，咁啊3隻色啦，總之就任揀啦，係啦，咁啊入邊亦都有植物油啦，過沙丸啦，咁呢啲全部都係保濕成分啦，咁啊係相當好嘅抗氧化，好啦，咁就好，跟住就講唇嘅系列啦。唇啊，我哋唇咧今次咧有2 set。套裝俾大家揀嘅。好啦，好，首先就係Forever 系列啦，係啦，玫瑰變幻唇膏啦，玫瑰變幻唇膏咧基本上就係 Forever， 我哋叫做 Just Kiss Forever， 咁啊有 Forever Pink、Forever You、Forever Peach、Forever Red， 係啦，咁啊4隻色，咁我哋今次嘅 set 裝係點咧？一支大送2支細，細係定咗嘅，係 Pink 同 Red。係啦，定咗嘅，咁即係話咧，其實咧，佢基本上咧可以試好多隻色噶啦。如果買呢個 set 裝，咁
呢個其實好得意嘅，佢望落去咧好似好淺色咁，但係搽落你個嘴度咧係同你嗰個酸鹼度而出一個色，所以嗰個係有少少同你自己產生化學作用。所以點解你哋即係搽呢個 Forever 系列咧係好襯你自己咧？就係因為佢本身同你有少少產生一個化學作用，而佢入邊嗰個叫做突然間係啦，佢入邊。係啦，佢入邊有一個叫做佢有檸檬皮啦，有柚子皮啦，去同有一個成分去產生，我唔記得咗叫咩添，突然間係啦，咁啊產生一個化學作用，咁所以咧就令到你有一個紅潤嘅感覺嘅。咁當然啦，佢自己亦都有少礦物色喺入邊嘅。咁而特別一提就係咧，嗰個 U 咧係好搞笑嘅喎，個 Forever U 咧好似係透明咁樣嘅，但係搽出嚟咧係一個櫻花粉紅色咁樣嘅，係啦，咁啊，譬如我今日乜嘢都冇搽啦，係啦，咁啊搽上咧就已經好，即刻已經見到係，同埋最重要就係咧，你唔使對鏡搽嘅呢啲，因為你搽出界咧，佢都唔會話好似唇膏咁樣咧一嘢滑咗落去，唔會嘅，係啦，基本上佢一個唇出嘅色咧係完全唔同嘅。咁啊，搽一個圈咧，都已經係好出嘅色啦。我好建議人真係買呢個，同埋佢入邊係好潤嘅，有玫瑰果油啦，有鵝梨油啦，有即係其他嘅好多嘅植物油喺入邊。有個好香嘅玫瑰味喺入邊。係啦，咁啊，亦都係非常之潤嘅。好。咁跟住咧就有一個特別嘅套裝。係啦。都係純嘅套裝嚟。哇！一搽即紅。好，咁啊，另外仲有個套裝啦，係啦，咁啊，仲有個套裝就係咧，一盒咧有3支精緻版嘅 Lip Glaze 啊，咁呢個 Lip Glaze 咧就係做得相當滑啦，已經係捨棄傳統嗰啲 Lip Gloss 嗰個感覺啦，拋棄佢啦，因為一講 Lip Gloss 咧，啲人就好似油雞髀咁樣，但係而家嘅 Lip Glaze 係唔會嘅，我哋叫做純油啊，咁佢一盒已經有晒3支任你襯色啦，有高貴嘅玫瑰高貴嘅玫瑰紅啦，跟住有一個係啦比較低調啲嘅，我哋叫做清水蜜桃啦，跟住再有一個咧就係清水玫瑰，係啦，就係比較3隻色比較青春啲嘅，好易襯，即係你求其袋一支都已經可以個唇會再立體啲，係一深一淺咁樣。係啦，譬如你搽完呢個 Forever 再 on top 加咧，咁基本上就非常之靚嘅，係啦。咁就一盒有3隻色有齊啦，有齊晒啦，亦都係細細支咧。其實係帶去旅行係非常之好，當落手袋真係好好。美國特別版嚟嘅，係啦，美國就冇啦呢個。係啦，呢個就係真係賣晒就冇啦，唔再出嘅。好，咁就仲有就係有4支保濕噴霧啦，係啦。仲有關唇嘅，我哋有一 set 啊。仲有一 set，係啦，仲有一 set 呢一 set 咧。係啦，就好，仲有一 set 又係限量版嘅。咁呢一 set 咧就係如果買滿1000蚊，係咪1100蚊就會送俾你㗎啦。折咗之後買滿1100。係啦，就會送呢個價值咧390蚊，係啦。係389啊，係我記得。係啦，咁價值390蚊啦。咁入邊就係咩咧？其實就係我哋唇部經常要護理嘅嘢，而大家經常忽略嘅嘢。首先就係一個係磨砂，係啦。咁一個糖晶體嘅磨砂啦。咁佢入邊又係好滋潤，又有好幼細嘅晶體磨砂喺入邊。咁幫你輕輕去死皮，係啦，好幼細，幫你輕輕去死皮啦。咁你搽咗之後咧，基本上你可以就咁按分零2分鐘啦。咁然後幫你去死皮，咁你可以唔使，亦都可以個質地就會好。你可以唔使，又可以等佢即係又可以用普通濕毛巾抹咗佢又得，係啦。咁跟住就係有一個 lip mask，係啦，呢個 lip mask 勁嘅，有埋勝肽喺入面嘅。佢有少少淡粉紅嘅，少少係啦。上咗唇係會好氣色啲嘅，係啦。咁你可以當佢唇臨瞓之前搽厚啲啦，做一個唇膜啦，或者係化妝之前15分鐘急救啦。係。咁同埋咧，你夜晚搽咧，朝頭早咧係一定唔乾，係啦。咁基本上會浮曬。基本上我而家都有用。係啊。同埋佢咧個頭咧係一個冰鎮頭嚟嘅，係啦，唔會拉扯你個唇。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唇部高級護理啦，係啦。磨砂唇加唇膜精華，咁就係如果買滿1000蚊咧，
又1,100咧就會送啦。即係嘟嘟唇啊，用完之後係啊，好靚嘅嗰個唇個質地，同埋咧搽完之後個唇咧會好飽滿，可以入翻落去靚仔。你睇下，係啊，靚靚仔啲，係咁樣嘅，咁啊靚仔啲俾大家睇。好，咁啊跟住就係所以好容易揀到產品咧，就會送呢一 set 嘅，係啦。好，限量版呢隻。好，另外就係有Hydrating Spray 啦，係啦，咁啊保濕噴霧啦，又係 JR 嘅。咁啊攞咗EcoShot嘅，有4款膚質，4款唔同味，4款任揀，係啦，分別就係愛嚟做咩咧？其實就係妝後愛嚟專做保濕，因為咧妝後嘅保濕係好緊要嘅。尤其是我哋妝後咧，如果你覺得啊仲有掹掹緊啊，甚至乎好大風吹到你覺得掹掹緊咧，噴一噴，基本上你個面即刻吸收一啲營養。光肌係啦，咁啊，我哋完就好有光。我哋噴嘅時候咧，就係左中右啦，或者上或者一個打交叉形狀啦，係啦。咁我哋就好少正面咁樣噴嘅，我哋通常就係上左右咁樣噴啦，係。同埋咧，佢個頭咧係好 miss 嘅，所以唔會溶你個妝嘅，係啦。示範幾 miss？ 係啊，好 miss 嘅。見到啦，係啦，好 miss 嘅。咁啊，4款分別係咩咧？紅色就係紅石榴抗氧去黃啦，尤其是好多時啲人行山啊、去郊外啊、出去見客咧，咁我覺得紅石榴係非常之好嘅。咁同埋佢個味係比較 sweet 啲嘅。咁而有啲人冇咁暗沉。係啦，咁而有啲人咧成日坐 office 啊，冷氣好勁啊，甚至乎空姐咧，佢哋會揀邊支咧？就係會揀呢個啦 D2O 啦 ，D2O 咧就係佢用佢就係叫重水啊，比水嘅分子重啲，以至咧你開冷氣，甚至乎即係溫度好低嘅時候咧，冇咁易將皮膚嘅水分帶走。再加上入邊有依蘭嘅成分，咁佢就有淡淡依蘭嘅味道啦，同埋係有藻類嘅萃取喺入邊。最潤係呢支嘅四支之中。潤講緊唔係辣嘅，係潤嘅，係啦。咁同埋咧，如果打完激光咧，我覺得呢支係最好嘅。係啦，咁因為打完激光或者做完光咧，佢都係比較好型好乾啦，同埋係隨時要保濕，係啦，即係你打完激光咧，其實你就算唔出街啦，你都要中段都要保濕噶嘛，係啦，咁你狂搽 cream 咧，基本上又冇咁快吸收，反而你噴水咧係令到你嗰啲 cream 啊，令到你嗰啲精華咧係滲透落去更加容易啲嘅，係啦。同埋咧，你化咗妝之後噴咧，佢定妝，佢會令到你個妝更加貼嘅。好。咁另外一支咧就係敏感肌係非常啱嘅。敏感肌咧其實佢亦都要保濕，同時佢又要有即係會痕啊，會覺得好辛苦啊。咁呢個係有薰衣草係專做鎮靜舒緩保濕嘅，降紅嘅。佢入邊有洋甘菊喺入邊咯，係啦。咁啊，另外啦，油性肌膚啦，油性肌膚點算咧？混合肌、油性肌都啱啦。係啦，混合肌狂保濕又出油，咁所以咧，同埋混合肌入邊咧，如果佢容易出痘痘咧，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平衡油脂嘅呢款。係啦，因為佢入邊嗰個綠茶成分比較高，佢能夠係綠茶啦，同埋金骨類嗰啲嘅成分比較高咧，佢可以抗炎啊，係啦，咁所以就係抗炎同埋保濕，所以咧，如果佢係混合肌，佢就係會用呢個妝會襟啲嘅，係啦。4款啊，係啦，全部膚質都可以揀啦。係啦，咁啊，好，最後啦，另外一個噴霧就唔係噴面噶啦，就係噴掃噶啦，係啦，咁啊呢個。掃好多時啲人頭痕咧就係點鬼洗啊，麻鬼煩，係啦，洗完之後又好似有啲噏味。咁我哋咧基本上咧，如果用呢個即時乾洗，係啦。頭先我哋都要搽咗粉底啦，用嚟。係啦，咁啊即時乾洗，你可以直接噴落個掃度啦，或者噴落個 tissue 度，係啦，咁啊上下擦，係啦。佢即刻已經係攞走咗啲粉底啦，係啦，紙巾。咁佢入邊咧係有植物性嘅酒精咧，係專做即時殺菌，係啦，即時做抗菌。咁同埋佢入邊有個檸檬葉嘅精油去軟化你啲毛，係啦。咁變咗咧，你啲毛咧，咁即時洗嘅時候咧，第一就係衞生啦，第二就係咧唔會話令到你嗰個即係嗰個掃咧嗰啲毛咧係整得唔靚啊。係因為你始終成日開水洗咧，佢都會做，即係佢都會好快殘噶嘛。令到你個掃個壽命更加長。同埋有啲人咧，可能一支掃走天涯嘅，搽完胭脂又搽其他嘢，咁佢咪變咗可以用呢個即時好方便。係即時清洗嘅噴霧去做一個清潔之後咧，又可以上唔同嘅妝。而家其實已經乾咗啦。係啦，已經乾咗啦。係啦，所以呢個又係推介啦，同埋佢入邊嗰個你會噴完之後咧個味道係好清新嘅，
係啦，好清新。快乾嘅植物酒精啦，用金柳梅去做嘅。係啦。咁啊，尤其是如果啲客咧啲數咧敏感皮膚都唔驚。keep 得唔乾淨咧，基本上咧係容易滋生細菌㗎。香港嘅天氣亦都容易滋生細菌，咁所以咧我好建議咧佢哋譬如用完之後清洗，第二日用咁咪好啲啦。又或者佢哋即時噴完之後咧等一陣，咁跟住咧就上妝，咁我覺得就比較衞生啲咯，係啦。衞生啦，又可以隨時換色咯。你要上其他嘢嘅時候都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用呢個乾洗嘅，唔係話支掃唔使洗嘅，係啦。咁只不過咧，你日日可以 keep 住衞生啦，同埋支掃會襟玩好多。係啦，同埋你可能同埋洗掃真係好花時間，即係可能你1-2個禮拜先 deep clean 一次咯。係啊，即係掃都幾百蚊㗎嘛，係啦，所以我哋都要保養佢，除咗我哋塊面之外，係啦，保養我哋啲銀紙。好，咁啊講優惠，係講優惠啦。咁頭先講啦，其實基本上咁多產品咧係非常之易揀㗎啦。咁啊買滿折後live 咧就85折出街。咁啊買滿折後咧滿600蚊咧，我哋就會送價值係啦300蚊嘅精華，係每款一支。頭先嗰個醫美 Phytolabs 係啦，咁啊每款一支有3支面嘅，再加1支眼嘅，咁啊一個套裝就送俾大家啦，係啦。咁就會一包有齊4支，係啊，有齊4支啦。咁啊價值總值就300蚊啦。咁如果啲客買滿咗咧，就額外有呢4支啦。好，咁啊折後滿1100蚊咧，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啦，就係送呢個係啦，呢個嗰個嘅限量套裝啦，就係磨砂唇再加唇嘅唇膜啦，係啦。咁呢個價錢390蚊咧，再加埋呢個。係啦，呢個保濕噴霧，咁呢個咧就係 Balance 嘅保濕噴霧，咁尤其是而家初春咧就開始有少少焗啊、立啊，咁我哋就會揀咗呢個 Balance 平衡保濕噴霧俾大家嘅，咁所以送呢支，咁其他你又可以揀正裝嘅另一支又得，係冇乜所謂嘅。咁啊呢度咧總值咧就已經係550蚊啦，咁我哋就會疊加上去嘅。疊加嘅話，其實總共係送850蚊嘅禮物啦。係啦，咁即係話你1100蚊咧就送850蚊嘅禮物俾大家啦，係啦，咁啊一張單計係啦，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咁如果再有啲咩問題咧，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哋啦，係啦，咁啊之後再 send 翻荷包蛋保養法嗰個短片俾大家。係啦，辛苦大家今晚辛苦晒，好唔該，拜拜。